除咗嗰一啲真係大食懶要老婆養嘅嗰啲之外呢，係其實真係有男人係願意勤儉持家去湊仔，亦都做得好好嘅喎。咁人哋老婆有本事喺外邊賺錢，男主內女主外好地地，點解偏偏外界就要笑佢哋男人食軟飯呢？呢個本質上咧，其實否定咗咧人對家庭內務嘅貢獻。即係好似你咧上班8個鐘咁啊，翻到屋企兩腳一伸開始打機啊，個個都會話：哎呀你攰啦，唞下啦。但係如果你每日家頭細務、服侍老人、養餸一湯、懷孕生仔、湊仔，哇！呢啲基本上係無底洞嚟嘅喎，仲要24小時 on call 喎，點解冇人覺得你攰呢？啲唔做家務嘅人啊，梗係覺得家務不值一提㗎啦。成日都話咩男兒志在四方喎，所以咧對住啲住家男人咧就會戴住有色眼鏡去睇佢哋啦。歧視啲住家男人其實變相都係對女人嘅一種禁錮嚟嘅。通過羞辱男性，令到佢哋唔轉內，從而將女轉內變成一種合理化，達到打壓女性嘅目的啊！你係女人，你有本事咪去出外賺錢咯。咁於是有人咧就妒忌你，但係咧佢又搞你唔低喎，咁就唯有去笑你嗰個住家老公，希望你家變咯。嗱，呢樣嘢嘅性質咧，同咧要啲女人紮腳一樣咁惡毒啊！現代社會咧兩性嘅能力嘅差異咧，其實越嚟越少啦。好多傳統上認為男性專屬嘅崗位咧，已經有女人佔咗一席之地㗎啦。咁傳統上啊認為女性專屬嘅煮飯婆，點解唔可以俾男人做呢？如果男人真係持家有道嘅，仲要笑佢呢？係啊，有能者居之，唔分男女㗎。你擅長做家務，你唔做家務咯。咁我有本事出去賺錢，我咪賺錢咯。如果達到呢一種和諧嘅狀態咧，男人女人都冇咗後顧之憂嘅話咧，話唔定結婚率、生育率都上去喎。